Sir，周星星報道。真係抵死，仲咁青靚白淨啊！轉個圈俾阿 Sir 睇下，唔使怕醜噶，嚟啊！情不自禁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想唔想紮啊？我唔想做鴨，Sir。我問你想唔想紮啊？我係唔會做鴨嘅，Sir。你九唔搭八。我問你想唔想升級啊？想，但係我係唔會出賣自己嘅貞操嘅，Sir。邊個要你嘅貞操啫？我要你嘅青春啊！青春對於我嚟講同貞操一樣咁重要，Sir。得啦，我知道噶。